咦？點解有飛機嘅？咦？呢個係我嚟㗎，你個頭髮嗰個。呢個爸爸。哦，OK OK，呢個我。呢個長頭髮先係你。哦，呢個即係我，OK。中間嗰個係我。哦，係喎，好似你喎，隻眼咁大。都我自己一仔，我只係床頭度。係啦。爸爸畫嘅靚唔靚？呢個課程就教識我哋點樣同小朋友互動咯，學到好多嘢。好，我喺呢個課程裏邊最深刻咧，當然係 Annie 姐姐嘅溫柔啦 ，Ken Sir 嘅 smart 啦。咁但係真係喺個課程裏邊咧，叫醒咗嘅咧就係多謝 Ken Sir 嘅功課，因為咧本身我都唔係好逼小朋友嘅家長嚟嘅，咁但係咧喺一個即都3年班啦，而家細嗰個，大嗰個就中5啦。咁咧喺個日常生活裏邊咧，原來我發覺越嚟越少同佢哋親子，或者係功課上嘅需要咧，已經少咗好多好多。咁今次嘅功課咧，令到咧即係竟然連個仔都要拉埋落水一齊做，已經好耐冇試過，原來係一家人去做一條片咯。係啦，咁呢個反而係我覺得最大嘅得着咯。